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好啊！我哋好开心喺呢度咧，又开始我哋嘅网上嘅释经嘅直播。咁我哋咧就会系继续讲到各样属灵嘅恩赐嘅，就系话咧讲到咧哥林多前书12章8节开始嗰度讲出嘅属灵恩赐，而我哋今次讲到第10节。又叫一人能行异能，又叫一人能作先知，又叫一人能辨别诸灵，又叫一人能说方言，又叫一人能翻方言。咁呢度咧都系讲到一啲咧系比较超自然嘅嘅恩赐。咁咧就其中呢一样咧就系先知啦。先知咧就除咗呢个经文讲到有先知呢样嘢，咁呢个经文咧亦都系冇。讲到会将来会停止嘅，因为有啲人话呢、这个恩赐终止论就话咧已经停止啦，但系喺呢个经文咧并冇保罗喺上下经文都冇讲到会停止嘅。咁而另外咧就系喺使徒行传2章17节到18节嗰度咧，亦都好清楚讲出咧系喺神咧系会将会咧系赐呢、这个先知嘅。恩赐嘅喺《使徒行传》2章17、18节，咁咧其实可以读到21节嘅。咁我先啦，我将跟住嗰3节再放喺 WhatsApp，我已经放咗前面噶啦。咁呢度讲到乜嘢咧？喺五旬节嘅时候，圣灵降临喺初期教会咧，咁咧就神就话啦，咁咧呢个系彼得所讲嘅道，就系、是、先知约珥所说嘅呢、这个16节嗰度讲。就系、是、应验先知约珥嘅预言啦。神说喺末后嘅日子，我要将我嘅灵浇灌凡有血气嘅，你哋嘅儿女要说预言，你们嘅少年人要见异象，老年人要做异梦。咁所以呢度讲到儿女要说预言。咁然后第18节咧就话，在那些日子，我要将我的灵浇灌我的仆人和侍女，他们就要说预言。咁然后19节咧就讲到咧系。末后嘅日子之前，嗰度话咧，在天上我要显出奇事，在地下我要显出神迹，有血、有火、有烟雾，日头要变为黑暗，月亮要变为血，这都在主大而明显的日子未到以前。咁呢个主大而明显嘅日子未到以前咧，就系、是、应该系讲到世界末日啦，即系耶稣翻嚟嘅时候，之前会有嗰啲异象，会有在地下显出神迹，有血、有火、有烟雾，日头变为黑暗，月亮变为血。咁呢个都是耶稣在马太福音24章讲到耶稣降临之前咧，系日头、月亮都变为黑暗嘅。咁然后咧就到有一次就话到那时候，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所以就系讲到咧喺耶稣翻嚟之前，凡求告主名嘅就必得救。咁咧就。而呢个经文应验咧喺初期教会、哦，咁所以咧由初期教会一直至到耶稣翻嚟主大而明显嘅日子嘅之前咧，人都可以奉耶稣嘅名信求告耶稣嘅名咧就可以得救啦。咁而咧亦都讲到咧呢、这个恩赐啦，就系、是、说预言系两次讲到，一个系儿女说预言，第二个咧就系、是、仆人侍女都要说预言。咁呢个咧就系即系讲到喺新约时代，由初期教会一直至到耶稣翻嚟之前，都会有说预言呢个恩赐嘅。咁但系咧，有啲人就好反对嘅，就觉得今日已经冇说预言噶啦。咁同埋咧，就喺哥林多前书14章咧，喺哥林多前书14章咧，系亦都咧系有讲到咧系说预言嘅，不过咧，中文圣经翻译嘅人咧，就将佢变咗做先知讲道。咁咧就因为咧，佢哋其实两样都好难接受嘅，一个系说讲方言，一个就说预言。咁你喺哥林多前书14章1节嗰度咧，咁咧嗰度咧就讲到，你们要追求爱，也要切慕属灵的恩赐，其中。更要羡慕的是作先知讲道，原文作是说预言，即系咧全部都系讲说预言嘅。不过咧就
因为翻译中文圣经嘅人咧，觉得好难以相信啊！喺教会里面咧说预言，咁咧就所以咧将佢变咗做先知讲道。咁佢觉得有即系说预言应该就系讲出神嘅话语嗱，先知有呢个功能嘅，即系好似旧约先知好多时会指出当时以色列人佢哋嘅罪，同埋讲出佢哋应该点样遵从神、跟从神。咁呢个咧系喺即系喺。初期即系先知有一个功能嘅，咁所以咧，佢哋就觉得咧，话说预言呢样嘢真系好超自然啊，同埋咧，点样去判断佢真定假咧？咁所以佢哋就将十四章临前十四章咧，就全部变晒做先知讲道。咁嗱，先知讲呢个说预言咧，其实一方面 prophesy 就系一方面咧，就系。可以系宣讲神嘅说话嘅，神要对我哋讲嘅说话，亦都可以系讲到预言到将来嘅事情发生嘅。咁即系从整本圣经啊，有不同嘅经文都系支持讲预言咧，系神即系神使用嘅方法，系能够讲到将来发生嘅事，亦都系有宣讲神嘅话语去叫人悔改信主嘅。咁我想首先咧就另外我就想分享一下，即系我自己本人经历嘅好真实嘅一啲先知嘅说话啦。咁其中有一次咧，就系我自己喺一个聚会里面咧，就有一个带领聚会嘅人咧，佢喺外国嚟嘅。咁佢咧就喺台上嘅时候未开，即系嗱，我唔记得好清楚嘅，应该当时咧就系敬拜完啦，咁佢开始讲信息之前，佢企上台，跟住佢就望住我啦，佢就叫我上嚟，跟住咧佢就同我发预言咧，佢就话咧，将来你会去到列国去我唔记得佢嘅字眼，用宣教啊，亦或系做乜嘢咁样啦，但系即系唔系就咁去旅行嗰种嘅，系。但系我唔记得嗰个清楚嘅字眼，咁我收到嘅意念咧就系话咧去到列国去宣教嘅，咁当时嚟讲系冇任何迹象，即系我都希望嘅，但系咧我系已经经历圣灵充满噶啦，但系咧当时嚟讲系不可能嘅个情况。咁另外咧就有一次咧有一个聚会有个人咧佢行埋嚟我度咧就即系其实系我认识一个传道人，嗰个传道人就同呢个一个女先知倾偈。咁呢个女先知咧喺同佢倾偈嘅时候，跟住望住我，佢话我想一阵间为你祈祷。咁我话好啊，咁佢祈祷嘅时候就话俾我听咧，而家你系面对紧一个好大嘅困难啊，你一定要多祈祷。咁佢当时咧我就系咩困难咧？就因为我喺传统教会被逼迫，即系佢一见到我即刻已经知道呢件事啦。咁由另外一次咧就系刘竹尊牧师佢已经色罗归主噶啦。咁佢嗰时咧喺香港。带领聚会，咁咧就台下有成可能即系可能有300人啊左右咁啦。咁咧就然后咧佢讲完信息之后咧，就佢会逐个为每一个发预言嘅。咁系时间好短好短嘅，系因为佢真系一坐低跟住佢祈一祈祷，好短嘅祈祷1分钟都冇啊，佢就开始发预言噶啦。咁佢就当时同我讲，佢话而家有几群人喺度堆埋一齐去攻击你嘅。咁当时就系喺传统教会被攻击嘅时候，即系呢个三个系我所经历嘅一啲先知性嘅说话。咁亦都有一个平信徒咧，有一次佢祈祷同我讲，佢就话咧喺你嗰度咧流出嘅河流啊，要流到去不同嘅地方咁样，有一个人咁样去发预言嘅咁。咁呢啲都系我个人经历嘅，咁而其实从圣经即系不同嘅地方咧，我哋都见到有发预言嘅。譬如喺《使徒行传》咧，有讲到咧系保罗咧就系佢即系有人预言佢将来咧佢就会受逼迫嘅，被捆绑嘅。咁所以呢啲都系圣经讲到咧，就系一啲例子啦，就系咧有发预言嘅。讲到预言到将来嘅事嘅嗰啲嘅例子啊，喺《使徒行传》又有呢啲例子嘅。
好，咁大家有冇咩问题想问呢？关于呢一方面，即系譬如对于关于人能够讲语言呢样嘢啊。系咪唔系每一位信徒都能够噶？嗱喺使徒行传第二章嗰度咧，就俾我哋有个感觉咧，都系有好多信徒系可以有呢样嘢嘅。咁因为佢嗰度讲到咧，你嘅儿女要说预言，同埋神嘅仆人侍女都要说预言。咁但系的而且确讲预言呢样嘢咧。我哋系必定要，建立同神嘅关系啦，处理生命啦，分辨我哋所领受嘅系咪准确啦，系必定要经过一个过程先能够成为先知嘅。咁所以咧，系一方面从使徒行传第二章嗰度所讲咧，就俾我哋睇到咧，就系唔系即系唔系好少人先有呢个恩赐嘅。呢度讲到你嘅儿女都要说预言，同埋我嘅仆人侍女都要说预言。咁有啲人就认为即系话讲道咁解咧，就唔系讲到系即系讲预言啦。咁所以即系从呢个经文同埋使徒行传嘅例子啊，使徒行传嘅例子就俾我哋睇得到咧，系圣经系有讲到人咧有作先知呢样嘢嘅。喺使徒行传21章10节。21章10节，我而家传一传嗰个经文同埋21章9节。OK，呢度讲到咧，首先系执事腓尼有四个女，都是处女，系说预言嘅。第9节，然后第10节啦，佢讲到咧，我哋喺嗰度多住了几日，有一个先知名叫阿加布，从犹太下来，到了我们这里，就拿保罗的腰带捆上自己的手脚，说圣灵说犹太人在耶路撒冷要如此捆绑这腰带的主人，把他交在外邦人手里。咁呢个就系一个说预言，讲到将来会发生嘅事嘅例子啦。咁系唔系即系有几多人有咧？咁我哋唔知道。咁我相信呢样嘢系可以操练同埋分辨嘅。咁的而且确啦，喺呢个世代有时啲人讲啲预言，跟住之后冇发生，即系所以咧，我哋系需要好小心，我哋唔好随便发预言啊！我哋需要分辨我哋所讲嘅，即系如果有领受一啲信息嘅时候，我哋一定要分辨多次、多次嘅领受，清楚肯定，即系我哋系领受到神嘅信息，我哋先好发预言。咁亦都咧系，有啲牵涉到即系有啲影响。好多人或者世界性嘅嘢咧，更加需要咧系去从神嗰度去问清楚、了解清楚，呢个系唔系神想我哋去讲出嚟？因为事实上有啲人真系发预言咧，就系冇应验到嘅。咁亦都有啲即系有啲我哋即系话佢系异端啦。净几次咧讲到耶稣翻嚟啊，结果全部都冇应验嘅，呢啲系嗰啲直情好有问题。咁但系有啲先知。似乎佢哋都有啲地方啱嘅，但系咧，佢哋有时发嘅言咧都错误嘅。咁所以呢一样嘢咧，我真系觉得系非常非常小心，唔好随便发预言啦。咁我哋都求神去带领我哋，点样能够能够更多从神领受信息。咁呢个需要多等候神啊，安静生命啊，整个心意都俾神使用嘅。咁我即系都系话。有人有，不过咧就我哋系需要分辨，咁同埋可能喺末后嘅日子、大灾难嘅时期咧，那个说言嘅能力更多嘅，同埋咧临到大灾难发生，可能亦都有不同嘅人咧会说言，就系大灾难将要发生啦。咁我都有讲到将来大灾难会快发生，不过我就唔系说言，我系根据而家嘅现象，我讲出睇到呢啲迹象系大灾难系好快会嚟到嘅。OK，仲有冇人有问题想问啊？系咯，牧师，我想问咧，点样去分辨到嗰个人系出自自己嘅意思，抑或真系从神而嚟嘅预言嘅能力去讲咗，
即系某一番说话咁，点样分别啊？我会咁样讲嘅。如果某个人对我哋发预言，我哋可以心想一样嘢，就系、是、神咧，耶稣会向佢嘅羊讲说话嘅。所以咧，我自己，譬如有人同我发预言嘅时候，我一定会验证，我唔会听到佢讲，我就当证一定系啱嘅。我会分辨佢所讲嘅说话，因为神会亲自同我讲说话噶嘛。咁所以我唔会将先知嘅说话咧就睇得。即系对我发嘅预言咧，就睇得绝对性嘅，我一定会分辨嘅，因为事实上呢、这个世界上系有啲人佢可能学习做先知，操练做先知，咁佢就当咗自己系先知，咁咧就引起一啲问题。咁呢个第一，我哋自己验证啦。咁而佢对于全世界，譬如或者有啲世界会发生嘅事，譬如曾经有先知。好多个先知啊，就讲到加州会有大地震，就会好大嘅地方咧会陷咗落海底啊！除非佢哋要祈祷，佢哋要多祈祷，咁结果系冇发生到嘅。咁到底系因为佢哋好多祈祷，所以冇发生啦，抑或系佢哋发错预言咧？咁我唔知道啦。咁对于有啲世界上发生嘅事咧，我哋都一定系寻求神去问神啦。如果有啲牵涉到，譬如话有人预言到香港会将会发生咩事咩事？咁我哋都问神啊，神你到底同我讲乜嘢？圣经即系神喺香港系真系会做啲乜嘢咧？咁就唔好讲咗就信啦。譬如咧，石安教会咧，佢曾经发预言就话咧，又有嗰啲陨石啊，会撞地球，又叫啲人咧走去大陆，有啲人走上大帽山。咁咧就即系话呢个大灾难开始啦，基督徒被提啦，咁咧叫佢哋逃避呢个陨石，讲到世界末日啊呢啲咁样，但系当时好多人都信啊，好多人都真系有做，咁并且咧摆咗上报纸嘅，咁呢个都系有啲人忽然。对外发言。我哋一定要寻求神嗱，亦都有好多人发预言咧，嗰啲系基本上圣经都讲咗嘅嘢嘅。譬如佢话嗱，你悔改啦，神要大力祝福你，你今年咧，你要神要使用你提升你嘅侍奉嗱，呢啲全部神都会做嘅。我哋听话爱神就会做嘅，我哋唔需要先知话俾我哋听。有好多圣经应许，我哋唔需要先知话俾我哋听。不过好多人揾先知咧，而家有种风气，有时即系有时啲人会发出。资讯就话咧，有先知嚟啦，你哋快啲去参加聚会啦。咁咧，咁好多人咧就最想系边个部分咧？就系、是、佢会先知会逐个逐个去发预言。咁但系咧，我试过同嗰啲先知翻译啦，我发觉好多咧都系一啲即系可以话劝勉嘅说话、提醒嘅说话。其实呢啲说话根本嗰人肯听神嘅话咧，圣经嘅说话。听神嘅话咧，就已经可以领受到嘅。但系好多人咧，佢就唔中意喺圣经得到指示，佢系中意先知俾佢咧，咁佢就觉得哇，今年咧我会好大改变噶啦，我会好大提升噶啦。呢啲我哋唔使先知话俾我哋听嘅，我哋听神话，神就会提升我哋生命嘅。咁所以我哋自己本人去分辨，即系亦都嗱，我一方面我系绝对深信系有先知嘅。不过我亦都会话，真系有假先知，亦都有啲先知系为咗钱啦，为咗出名啦，即系佢哋会做好多聚会，咁希望好多人去参加聚会啦，咁佢哋能够有更多嘅入息啊，或者出名啊，咁有时有啲即系有啲咁样嘅先知啊，咁我哋所以系分辨，就唔好听到先知就即系觉得佢一定系可信嘅。OK，有冇人？仲有冇其他问题啊？叶牧师，系，早晨啊！早晨。我想问咧，因为咧有啲人真系有先知嗰个积分嘅，但系有啲人咧系有嗰个知识嘅言语同埋智慧嘅言语，呢啲系叫做先知性嘅话语，定系乜嘢咧？我都唔记得咗嗰个 term 咧。知识言语就系知识言语咯，佢哋即系或者佢有呢个恩赐同埋位份系唔同嘅。先知恩赐就系话咧，佢有呢个先知嘅
能力啦，神赐俾佢啦。佢呢个位份，即系话佢已经系多次证实佢系有呢个先知嘅身份，系证实佢真系咧系啊从神领受好多准确嘅预言。咁嘅时候咧，咁佢就有先知嘅位份。咁有好多人只系有先知嘅恩赐。哦，咁知识嘅言语同智慧嘅言语点样去？嗰啲唔系列为先知噶，嗰啲即系话系领受到信息，关于现在嘅事或者以前嘅事，即系呢个智慧言语就系即系话能够讲出啲智慧嘅说话啦。咁啊，呢个未必系先知性嘅。咁啊，知识嘅言语系知道嗰个人有啲咩事，或者知道呢个世代咩发生，嗰、那个系现在，知道现在嘅就唔同先知知道将来嘅事啊。咁但系有知识言语嘅人，亦都好大可能系会有建立呢、这个预言先作先知嘅恩赐嘅，即系好大可能系可以建立嘅。咁我哋越多等候神，越多操练亦都验证嘅，即系我哋当我哋领受啲信息，就会同嗰人讲，又问佢呢样嘢系咪真实嘅，咁去验证，咁亦都一定系揾牧师去验证啦，即系牧师同埋有啲信徒啊，当佢使用嘅时候，咁牧师去发掘佢系咪真系有呢个恩赐咯，同埋佢嘅生命系点啦？如果佢生命根本系好多问题嘅，即使佢有呢个恩赐咧，我哋都唔会叫佢做先知。点解咧？因为佢会收错料噶，佢会收到好多魔鬼嘅信息啊！即系我自己都识过有人系咁啊，佢收好准确嘅嘢嘅，啲有一个人咧，佢知识嘅言语好强啊！佢见佢有人祈祷，佢会睇到嗰人嘅心系点啊，内心世界点。但系咧，后来佢个教会嘅牧师同我讲，佢话咧佢有发预言讲到有个人会好翻，但结果系死咗嘅。佢问点解会咁样样？我话即系佢未必系真系准确啊。而呢个人我系即系同佢接触嘅时候，发觉佢生命系有啲问题嘅。其实有好多人咧，佢追求嗰个恩赐，追求个能力，追求被认同，咁咧就而唔系追求同神嘅关系咧，以致就造成问题，就领受啲错误嘅信息啊。因为佢同时俾魔鬼使用或者影响咯。哦 ，OK， 好，好，唔该。仲有冇人有问题啊？咁我哋就点样去发挥或者发掘呢恩赐咧？就系、是、多等候神，同埋多操练、多测试，留意圣灵嘅感动，随时随地圣灵其实都同我哋讲紧嘢嘅。留意圣灵喺呢一阵俾我哋有咩感动？譬如我哋就算祈祷等候神咧，都可以随着圣灵嘅感动啊。即系譬如话圣灵感动，我感动觉得好想唱呢首诗歌，好感动会去反省自己生命或啲嘢，有感动去感激神，佢有大恩。嗱呢啲咧唔系先知性嘅，呢、这个咧只系一个圣灵嘅喺我哋心中嘅感动。咁我哋都喺亲近神嘅时候留意圣灵。感动我哋有啲咩意念啊，或者我哋分享啊、作见证啊、讲道啊，都留意圣灵俾我哋啲咩意念，有啲意念弹出嚟嘅，系我哋本身冇谂嘅，但系咧走出嚟咧，因为我哋立志行事都系神喺我哋心里面运行，我要成就佢嘅美意。基督徒系可以有。神咧不同嘅时间向我哋讲说话，咁我哋就留意呢啲意念咧，就会留意到圣灵同我哋讲嘢，就会越留意到咧，就越能够分辨到呢个知识言语同埋先知性嘅恩赐咯。OK， 咁我哋而家祈祷下，一齐投入放松嘅人享受神，亦都咧留意下圣灵有冇同我哋讲说话。放松嘅人可以企喺度放松嘅人，感激神，多谢天父，赞美天父，神你真美好啊！嗱，个心好谂住神就喺我哋前面，但唔使谂佢个样嘅。主啊，我哋感激你，我哋赞美你，我哋欢喜你，我哋尊崇你，我哋睇重你，神你真美好啊！
我哋全心感激你，全心爱你。我哋嚟到你面前，神你系美善嘅，神你系慈爱嘅，神你知道一切呢个世界上而家发生嘅事，同埋将来会发生嘅事，一切都在你嘅掌握之中。求主耶稣向我哋讲说话，感动我哋。求圣灵开启我哋嘅内心，叫我哋能够领受神俾我哋嘅意念。叫我哋能够领受神俾我哋嘅带领感动。如果我哋有罪嘅喺罪中嘅，求主帮我哋留意圣灵嘅感动，感动我哋去悔改，跟从神，遵从神。我哋如果系有跟从神嘅心嘅，我哋留意圣灵点样感动我哋去祝福别人，去传扬福音，去关心某一个人，去建立有啲人嘅灵命。求主帮助我哋去留意圣灵嘅感动，或者圣灵同我哋讲一啲嘅说话，叫我哋去点样去处理生命，点样去提升我哋嘅生命，点样进入神嘅计划。求主耶稣亲自去同我哋讲说话。多谢天父，多谢耶稣，神你爱我哋，我哋专心等候你。喺呢时候，我哋去留意下圣灵俾我哋感动。哦，耶稣，耶稣，我心爱你，哈利路亚。我哋可以有一个心好似飞去神嗰度咁，我哋嘅心涌向神，我哋嘅心咧。喜悦神，一路谂住耶稣望住我哋，神好欢喜，我哋就好欢喜神咁喜悦我哋。我哋亲近神，神一定欢喜嘅。嗱喺呢个时候咧，我俾大家一个时间咧安静，咁咧就安静咧去等候神，留意圣灵嘅感动。多谢天父。咁如果呢个时候咧，有人咧喺呢个等候神嘅时候咧，你留意到一啲圣灵俾你嘅意念咧，你可以讲出嚟嘅，唔系一定预言嘅嘢啦，或者有啲神同你讲嘅嘢，你觉得可以讲出嚟，或者神向我哋呢个群体讲嘅嘢当你留意到嘅，你都可以讲出嚟。多谢天父，我哋嘅心就涌向神，涌向神嘅时候咧，神都会可以咧同我哋讲说话嘅。多谢天父。嗱呢个时候咧，我会开一啲音乐啊，开一啲音乐。我特登唔开诗歌，一开诗歌大家就会跟住唱。一啲音乐咧就系、大家听唔听到噶？我想问下。你听唔听到？我喺度播，听唔听到啊？可以人回应，冇听到音乐，听唔听到啊？听唔到音乐。OK， 我电脑播听唔到嘅，原来。OK， 唔紧要啦，我哋自己安静嘅。一路谂住神，我哋只系几分钟嘅啫，而家一路谂住神，谂住神爱紧我哋，望住我哋，神好喜悦我哋亲近佢。咁我系安静落嚟，咁你大家就有呢个心态，就系望住神，谂住神，欢喜神，让神向我哋讲说话。咁喺呢阵，你大家可以坐低嘅，等我哋嘅人咧。静态一啲啊！咁如果你领受到乜嘢或者见到乜嘢，都可以开声讲嘅。我哋可以一路谂住耶稣望住我哋，爱紧我哋，关心我哋，我哋都将自己献情俾神，献上生命俾神，然后就留意圣灵俾我哋啲咩意念。
就先姊妹所讲安慰一切悲哀嘅人，我哋中间有悲哀嘅人，就求主帮我哋去放低呢啲悲哀，将呢啲所有嘅悲伤交俾神，让神去医治安慰，让我哋唔好停留喺呢啲悲伤嗰度。我哋都接受我哋系真系有受咗伤害，而我哋需要处理嘅。需要让耶稣去洗清这些的忧伤，我们继续望着耶稣，不用想他的样子，继续望着耶稣。可以好像想象自己是玛利亚呢，马大就在那里煮饭，他就在那里听耶稣讲嘢，一路望住耶稣。我哋可以呢个心态，叶牧师，我想问呢，如果望住耶稣难呢进入，如果望咗天父呢，亲近天父呢，都一样嘅，心里就好喜乐啊，好容易啊。是没问题的，天父、耶稣、圣灵都可以的。唔该晒，叶牧师。多谢天父，多谢耶稣，感谢耶稣，感谢天父。祈祷奉主耶稣圣名，阿门。有没有人有任何的分享啊？有啊，牧师。是。有等候神的人啊，摇来摇去啊，还有一呼求耶稣啊，好像上次你教我哈利路亚，一哈利路亚的事。一哈利路亚就好开心，不停好鼓起来笑。感谢主。還有沒有人有任何想分享回應？ OK， 那我們這個短短的操練而已，其實大家整天都在這種狀態，尤其當有些事發生的時候，譬如說剛剛被人擊傷啊，很不開心 啊心裡面有些事不能夠平靜 啊裡面有些負面的思想啊，我們都可以安靜等候神，神啊，你跟我說什麼說話。咁喺呢啲情况呢，係会更加容易收到神嘅信息。因为神会感动我哋点样啊悔改啊处理生命啊咁样嘅。即係喺尤其当我哋有忧伤烦恼嘅时候呢，更加留意。咁成日都喺呢个状态呢，又一路爱神，一路深信神同我哋讲说话呢，就更加容易领受神嘅信息㗎。